恩與移動，一個傳達祝福嘅流動平台，一點鼓勵，一點關懷，一點安慰，隨傳隨到。快啲嚟掃一掃呢個 QR code，下載最新推出嘅恩與移動 Apps， 免費攞迎新禮品啦！我好多謝 Vivian 願意 accept 我作為佢一個朋友，願意同我分享佢嘅 ups and downs。 I'm really proud of you, and I'm really proud of how far along you've come, that you're an inspiration, and you have this quiet strength in you that not many people can see. 你已經可以 ready 去親自己去到耶穌面前，你已經打完呢場仗啦。You did a great job, and you did really well. 相信實體上面一定會好喜悅，會見到你好開心。咁我哋都好期待係天家再見。有啲人生命雖然短暫，但有如流星，留下耀眼嘅痕跡，照亮別人嘅生命。梁以敏 Vivian 走完36年嘅人生旅程，佢堅定嘅信心激勵咗好多人。2003年 Vivian 跟隨家人從香港移民到加拿大多倫多，經歷過好多新移民一樣嘅孤單，但係喺呢一度佢遇見主耶穌。即係當我嚟咗加拿大嘅時候，冇一個 community， 即係完全係真係好似覺得好似得係你自己嘅時候咧，有一個機會我哋就去咗一個即係讚美之泉嘅佈道會，即係冇乜 expectation 嘅，就去即係純粹去聽下啲聖詩咁樣，即係聽下 message 咁樣。咁但係聽到嗰個信息，聽到有呢位神去陪伴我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好溫暖啊！即係我係好想 depend on him。And I know that like he has the power to carry me through 呢個咁 lonely、咁無助、咁可能咁 lost 嘅一個 period 咯。係 feel 到神係即係同我講，佢係嗰位神會陪伴我，嗰位神佢係一直不變嘅神。咁係嗰刻我係即係感動咗我去決志去信主嘅喺嗰個 concert 裏面。Vivian 信主之後，開始同神建立穩定嘅關係。喺前路迷惘過程中，都有神嘅帶領。我係即係同神講，神啊，真係唔知道應該點樣去揀科，唔知道前路係點樣。我而家可能又係英文又唔係好掂咁樣，咁所以就我希望你可以幫我去揾到一個 goal，一個 path that I can strive，I can move， 我去 aim for 嘅。亦都係希望你當中可以俾到我揾到一個 career that I can serve you，like I can glorify you 咁樣咯。最後就俾咗我去認識呢個 respiratory therapy 嘅 program 啦。我覺得神好好，佢好了解我，佢知道我係好中意呢啲咁嘅 human interaction。我好中意我讀個科，亦都係好中意去即係之後我翻工係好愛我份工咯。University 嗰陣時候，有位朋友係帶我去翻團契嘅，喺當中其實我經歷到基督教除咗係呢位神去 carry me through everything 嘅之外，你仲有一班同行者。喺團契裏面，我哋可以互相去代禱，同埋我個 leaders 係真係一個好 inspiring 嘅一個 leaders。可能你之前講咗俾佢聽呢個代禱事項，佢係會 keep following up 去睇下你呢樣嘢有冇需要多啲嘅去代禱啊咁樣，亦都係 inspire 我去侍奉嘅一個 leaders。咁我諗呢個 community 係真係令到我好想去認識神，令到我更加嘅好想去為神做去侍奉嘅一個 community 咯。Vivian 透過團契感受到愛，佢願意以行動回應。當見到教會有需要，就同弟兄姊妹成立一個新嘅團契。Kairos 嗰陣時候係一個新嘅團契啦，咁所以好多資源都唔係好夠啦。咁其實我哋係每個禮拜都要去揾一間房去聚去 meet up 啦。
當中亦都係即係人手又唔夠嘅時候，因為係一個新嘅團契，冇乜人去侍奉嘅時候咧，我哋就真係去求咯。我哋嗰班係一個好 prayerful 嘅一個 group，每次都係去為呢個 I guess God 嘅 provision 去祈禱啦。無論係 resources 啦，無論係人啦，無論係我哋嘅智慧啦，亦都係希望神喺度繼續去 birth 呢個團契啦咁樣。其中一個我諗都幾深刻嘅就係即係我哋諗住搞一個 open house 嘅一個 program， 咁即係完全係唔係話好多有即係 promotion 嘅當中，我哋見到哇嘅出席率係多過我哋預期。哇，原來呢個團契呢個 age group 其實係有呢個需要。因為好少講廣東話嘅一個 I guess young adult 嘅團契，咁我哋感恩係真係見到或者可能 gather 到呢 group 嘅人去 form 呢個團契咁樣咯，係俾我睇到即係祈禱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一件事，即係好多時我哋會覺得好困難嘅事情啊，算啦，我哋只可以祈禱嘅咋咁樣，但係我諗喺呢個 serving 就算係。即係一路即係 grow up 嘅時候，我發覺祈禱 should be the first thing， that starts everything。 Vivian 一邊工作一邊喺教會侍奉，直至到2019年尾，佢身體開始出現問題。我嘅 period 咧就係好多嘅，好 heavy， 好 irregular 嘅，去到一個位 heavy to a point where 我係即係暈嘅，咁我就係需要入醫院。一開始咧係一個 hemorrhaging fibroid 喺我個身體裏面啦，咁就令到佢大量出血嘅。咁嗰日我就可以即刻做一個 urgent 嘅 surgery， 咁去拎走咗嗰個 hemorrhoid。咁其實嗰陣時候就係 where COVID starts， 感恩係可以做到我呢個 surgery 咯。拎咗啲組織出嚟啦，咁就化驗。我記得嗰日因為 COVID 啦，所以就要係自己一個人去個 clinic 嗰度去 get 個 result 啦。你去到邊度都係好冷清清，特別係醫院啦。咁醫生話俾我聽，係啊，你子宮裏面有癌細胞，我哋需要去 refer 你去 cancer 嘅 oncology 嗰邊。咁其實嗰陣時候，我個腦係一片空白。嗰個醫生同我講話 I really want to hug you, but I cannot。所有嘢都係 at a distance 嘅時候，好冷清，我覺得自己係 alone 嘅。翻去架車度，咁好在我有妹妹去陪我去揸車去見呢個醫生。咁我第一件事我就喊，即係嗰陣時候先真係可以 release 我嘅 emotion， 跟住講俾妹妹聽發生咩事啦。呢樣嘢係人係冇能力可以做什麼事情嘅一件事啦。咁我哋就即刻去祈禱，我哋同神講，話俾佢聽，我哋真係好 sad， 我哋真係好 disappointed， 我哋將我哋所有好 deep sadness 去完全交俾神。然後同神講話，神啊，我哋真係唔知道前路應該係點樣，但係你知，亦都係因為你知，所以我就只可以去繼續去順利去行前面嘅路，要準備去 fight 一個 battle， 但係我自己做唔到嘅，但係真係一定要靠神去 fight 呢個 battle for me。手術之後，醫生為 Vivian 安排每3個月做一次掃描，監察住佢嘅情況。可惜喺2020年嘅6月，因為癌細胞擴散 ，Vivian 需要進行切除子宮嘅手術。10月嗰陣時候就發現我嘅癌細胞已經去到 ovaries 啊同埋 liver 嗰度嘅，咁所以咧嗰段時候咧佢就需要我做第3次嘅手術，去做一個 liver resection 啦，同埋一個 ovary 嘅 removal 嘅。即係第一次嘅復發係真係好大嘅 impact，其實我諗對即係成屋企人嚟講係咯。即係 especially 對家姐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即係一個挫敗感咁樣咯。個醫生話俾我聽，我呢個 endometrial cancer is a very low grade，like 係 very slow 去 spread 嘅。咁所以 OK 嘅話 ，like it's better to have this cancer than other cancer。I'm like oh okay, so it's not that bad 咁樣。但係即係當我聽到話我個情況係咁樣嘅時候咧，都會 disappointed。做完10月嘅手術之後，我就要即刻去 start 個 chemo 嘅。咁 chemo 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陌生嘅事情，亦都係要一個人去面對，因為嗰陣時候都仲係 lockdown 嘅。咁呢個 chemo 會令到我會嘔啦，會好 weak 啦，會令到我甩頭髮啦，免疫力低啦咁樣嘅。
好辛苦，食嘢又食唔係好到啦，同埋即係都會影響到屋企人啦，因為佢哋都會要照顧我啦。但係感恩嘅佢哋即係有好多嘅 support 啦，同埋啲朋友咯。當我哋都好擔心嘅時候，佢只係同我哋講話，你用祈禱去支持我，你只要陪住我一齊去行就得㗎啦，咁樣樣。During COVID 嘅時候，因為真係好少機會去 in person 咁見面，我哋就係咁樣開始咗一個 prayer group 咁樣，都想大家互相去 support 下，即係有 Zoom，我哋有傾電話咁樣去一齊嘅去 virtually support， 咁我哋就大家互相分享，跟住互相代禱咁樣。有陣時佢哋就係會喺網上嗰度可能玩一啲 board game 啊，或者去做下一啲food delivery， 去一齊喺個 screen 嗰度一齊食飯啊，即係呢啲咁少嘅嘢，我見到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團契識嘅朋友，即係呢個 community 無論有呢個 pandemic 去 distance 咗我哋，但係我哋仍然都係一齊去 go through 呢個 journey 咁樣咯。其實係好多嘅情緒，但係我感恩嘅就係神俾我有呢個 perseverance 去 go through things， 因為我覺得 perseverance 唔係一個 born with 嘅，我諗係即係當你去繼續去 experience 嘅時候咧，會令到你嘅 perseverance 更加 strong 咯。我覺得神嘅 timing 咧，每次咧都會好 surprise 我。就係因為 COVID 嘅時候，佢哋先可以好快去 pinpoint 要做 cancer 嘅 surgery， 令到我好快可以去揾到一啲 specialist 去 follow me。喺我去 chemo 行去 chemo 嗰個 unit 嘅時候咧，我通常都會經過一個 hallway， 嗰個 hallway 有一個話咧就係寫住 Where does my help come from? My help comes from the Lord, Maker of heaven。 每次行呢個 hallway 都 remind 我 that yes, the Maker of heaven is with me。And I am under his care， 所以呢樣嘢係其中一個每次我去 chemo 之前嘅一個好似強心針咁樣見到呢個經文，因為呢個神就係一個會照顧到你嘅神，會 care for you 嘅神。Even though 佢要經歷咁多呢啲咁難去承受嘅嘢，但係佢都仍然係好想繼續去 worship， 繼續去讚美。即係佢一完咗 chemo， 佢第一件事就係好想返教會去 worship。Vivian 透過聖經經文同弟兄姊妹嘅鼓勵，走過呢次化療嘅療程，佢嘅生活都慢慢回復正常。咁樣俾我可以返到工嘅，咁其實返工對我嚟講亦都係一個鼓勵嚟，因為好似揾返自己咁，好似可以做返一個 normal life 咁樣嘅，咁亦都係可以返到我中意做嘅呢份工。可惜呢段日子唔係好長。2022年嘅5月。又發覺有多啲嘅 spread 啦，咁就係喺 abdomen 嗰啲位置啦，係需要做 chemo 去處理呢個 cancer 嘅。呢個嘅 chemo 因為係第二次用the same 藥啦，係好 hit 我，係令到我啲手腳都麻痹，咁所以其實未正式可以 complete 晒成個 chemo 我就要停啦。In the middle of my journey 嘅時候，即係發覺自己都有呢個 anxiety and depression 嘅。咁當中 of course 好影響我，係因為影響我嘅情緒啦。越嚟越低落，即係可能當你第一次去面對嘅時候，你覺得你好有呢個憧憬 ，OK， 我一定要打敗呢個仗。跟住第二次你覺得我已經打敗咗，我已經盡我能力去做呢樣嘢噶咯，又出現嘅時候，咁你又心又灰一灰。跟住到呢個第三次嘅時候，係真係好絕望，係好絕望。但係感恩嘅係，佢係藉住嗰個 therapist 嘅口去俾到我鼓勵，俾到我一啲經文去 hold on to。信仰去幫助我去喺呢啲 depressed moment， 我係可以去 look back into my journal，look back into the things that I wrote， 睇翻我同神之前嘅經歷咯。即係每次我諗，其實 journal 係一個 very good way to remind me of God's grace。有一次diagnose嘅時候咧，我發覺神係一步一步咁樣去帶領我，一步咁樣去應允我嘅祈禱嘅時候咧，第三次雖然係好絕望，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似有啲 promises from God。每次 chemo 去打針啦，我係好難去揾血管嘅，即係 as simple as 求神你每次俾嗰個姑娘係有呢個 skill 去揾呢個血管，佢每次都應允我，佢每次都俾一個真係好 skillful 嘅一個 nurse 去照顧我，即係我覺得。原來咁細微嘅嘢，神都會看顧到我嘅時候，我仲有啲咩可以怕呢？可能係講翻其實幾個日唔舒服之後，佢會
突然間有一日係非常之精神喎，或者係今日佢可以做多咗其他嘢，我今日會揾到佢一個新嘅 puzzle 去砌喎，可以砌到幾個鐘喎，會有好多小事上面都會見到神其實俾佢都有個好大嘅祝福。一定唔開心，一定係好失望嘅。咁但係佢都睇到當中係好多恩典。同埋都仲係覺得神係個好嘅一個 good God， 一個 faithful God。每次我翻嚟嘅時候咧，我都會記得神之前嗰次對我做嘅嘢，對我嘅 promise。所以每次我覺得每次嘅 promise 都好實在，就我相信佢同樣地，佢都會係 carry me through on the third time。Vivian 對神嘅信靠同埋經歷到神嘅同在，令佢喺起起跌跌嘅日子都能夠撐得住。甚至願意擺上時間同精力去幫助有需要嘅人。In between chemo treatments 嘅時候，咁佢都而家喺啲 community 嗰度都做緊啲 volunteering 嘅。當自己係有好大嘅需要嘅時候，佢同時都見到其他人有嘅需要，佢好樂意嘅咁樣去付出自己嘅時間，自己僅餘嗰啲嘅 physical strength， 可能係 emotional strength、mental strength 去 serve 其他人。佢 faith 係即係 definitely 係成為我嘅鼓勵嚟嘅。可惜到咗2023年10月，癌細胞再一次擴散 ，Vivian 需要面對第3、第4次化療，神依然與佢同在。力神啊，你可唔可以即係俾我可以冇咁辛苦啊？今次佢應允我嘅祈禱就係話，好啦，醫生話，其實今次我可以減少一隻藥俾你，令到你冇咁辛苦，令到你唔使甩頭髮。咁我就覺得，哇 ！Sometimes like when you boldly pray for something, it actually happened, yeah. 其實神都好恩待我，即係我喺呢個咁長嘅5年當中，我係 travel 咗好多唔同嘅地方。每次即係去 plan 一個 travel，我都係經過好多 prayers， 我啲朋友一齊去為我祈禱，去即係由 planning 開始去 pray to see when is the good time 去 go for this travel。and 每次神都喺 travel 裏面去俾我去經歷佢。每次佢都係好 safely 咁 run me back home，so 即係我覺得 travel 對我嚟講係一件我會好想做嘅嘢，亦都係每次諗起 travel 我就諗起神，佢點樣去喺當中去保護我咁樣啦。最近我哋有一齊去咗 Iceland 啦，即係除咗 Vivian 之外，其他3個都係媽咪嚟嘅。準備嚟嘅時候都好多挑戰，即係可能會 Vivian 會唔舒服啊，咁我哋屋企人都會驚話，即係例如小朋友會唔舒服嘅話，咁點算呢？咁但係即係好感恩啦，都冇發生。而 Vivian 嗰個 trip 係真係冇一啲好 major 嘅唔舒服，佢都真係可以去享受呢一個旅行咯，所以係好感動嘅，亦都係真係 feel 到神喺當中俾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 scenery 啊嗰啲嘅時候，都會真係覺得係神係與我哋同在喺嗰個 trip 入邊咯。2025年2月，癌細胞已經擴散到尾龍骨。Vivian 雖然喺好多疑惑同埋失望之中，但佢知道神一直喺佢身邊。呢個 chemo 係一個 last resort 啦，即係最尾一隻藥可以幫到我噶啦。聽到呢個消息其實都好驚嘅，真係好似哇咁即係咪如果呢隻藥唔得就冇藥醫咧？你唔係嗰個做神蹟奇事嘅神咩？點解都會咁發生嘅？即係當我去猛咁喺度 repeat 同自己講，你唔係做神蹟奇事嘅咩？但係我聽到一個聲音就係啊，我係一個做神蹟奇事嘅神嚟嘅。咁就係我覺得呢樣嘢令到我有一個即係好似有 assurance that the God that I am with for this past 5 years, He has been faithful. He has been the rock of my whole journey. He is a God that does miracle. 呢個 assurance 係 what I'm still holding on 去繼續去行咯。Vivian 積極面對病情，亦都喺放射治療中感受到神所賜嘅平安。當我入去瞓喺嗰張床嘅時候，其實我係好緊張嘅，好緊張。我就 recite 詩篇23篇，我感覺到神係慢慢嘅去 give peace in my heart， 去 go through 呢個嘅 therapy 咯。有陣時都喺度諗，
話神你都都幾特別嘅喎，你係揀一個最怕針、最怕痛嘅一個人去經歷呢樣嘢，咁但係神就去俾我睇到，就算你覺得自己係咁樣，我都可以俾你成為一個可以經歷到呢個咁難嘅一個 battle 嘅一個人咯。I can gear you up because I'm the Lord。所有嘢都其實有都繼續有 progression，even 都我係有 chemo 做緊嘅，咁即係證明個 chemo 係即係冇效。咁我都經過考慮，經過祈禱，咁都決定quality life is something that I want 咁就決定咗就停止咗呢個嘅 treatment 嘅。醫生都話都可能得幾個月嘅時間咁樣。其實心裏面我同神講都係，我好想佢一直繼續俾 peace 我喺裏面 ，and 佢有，因為始終都係一個 decision， 同埋有好多 unknown 喺自己心裏面嘅，特別係即係都會喺度擔心死啦，我當 at the end of life 嘅時候會有啲咩情況咧？我而家咁開心又食到嘢，但係嗰陣時候會係點咧？但係我同神講喺呢段時候，我好想佢俾智慧我點樣去 live well， 點樣去善用佢俾我嘅生命，去數算佢嘅恩典。呢個係我每日嘅禱告。一開始去 receive 呢個 news 去祈禱嘅時候，就會係為希望神啊，你可唔可以將呢個病痛直接去攞走，將你嘅奇蹟發生，就係 one day there's no more cancer。咁但係真係用咁多年嘅時間去祈禱嘅時候，神就會係話佢有更大嘅目的喺 Vivian 身上發生。Vivian 嘅生命裏面學習到神有佢嘅話事權，但係神掌管住呢件事唔代表佢一定係差，可能喺我哋眼中覺得好似係唔係我哋想要嘅 outcome。要求神去望個眼光，就係你個眼光係大好多嘅，神你嘅旨意係已經大好多，咁我都可以用你嘅眼睛去睇呢個世界。即係如果當我係冇病嘅時候，我覺得我同神嘅關係唔會係咁緊密咯，亦都唔會去 experience him to this extent。呢個 journey 雖然係好多 ups and downs 好難行，但係 I'm still able to find joy in this journey. I feel that he's with me throughout the whole journey. Vivian 一生認定耶穌基督係佢唯一嘅主，佢唔單止冇被病魔奪去希望，反而用生命譜出信心嘅樂章，勇敢堅強咁打完呢一場美好嘅仗。多謝大家收睇恩語之聲。如果想更多了解呢一個節目，歡迎打嚟我哋嘅熱線電話31064444，或者瀏覽我哋嘅節目網頁。滴滴恩語滋潤普世華人心靈。
恩語之聲以世界各地華人經歷耶穌基督帶嚟生命改變嘅真實故事，透過全球電視同埋電台廣播網絡，仲有電腦互聯網廣傳福音，亦都以生命關顧熱線幫助有需要嘅人。我哋嘅事工好需要你經濟上嘅支持，就讓我哋繼續為福音齊心努力，為神發光。